最基本一個觀念就話，音樂唔係一個名詞，而係一個動詞。哇！由呢度開始，如果係一個動詞，咁個堂應該係點嘅咧？學生嗰個形態係點嘅咧？咁先生又應該係點嘅咧？咁我哋好多幻想喺度啦。咁然之後咁嘅話，我都即管嚟聽下。咁嚟到咧就真係覺得非常之有價值。我諗我同大家一齊都經歷啦，尤其是我係外行嘅，我唔係一個科嘅老師嚟嘅。咁啊開始就最啱我哋又唔使音樂噶嘛，我行噶嘛，咁跟住行，跟住行好玩，即係首先覺得係好玩先啊。咁然後玩完咧，逐步咁落去，嗰個過程咧就大家有經歷過。嗱咁由呢度咧我就再去諗咧就對音樂嗰個睇法咧，除咗話係動詞、名詞呢個睇法之外咧，就我會睇到咧，即係我而家對音樂教育咧有一啲唔同嘅睇法。通常我哋嘅音樂咧就係練一個樂器啊，好規矩嘅頭先導師所講嘅，好規矩嘅嘢。但係原來音樂咧就係好有創造。坦白講，我喺過去好多時候我接觸咧，我對唔住得罪嘅咧，就係話有啲樂科老師咧，並不俾我感覺到佢哋好有創意，而係好規矩，唔得咁，一定要咁，一定要點，即係佢人本身都係好規矩。咁嘅話就唔用得到，我就懷疑啦，我好懷疑佢哋用到奧譜啦，因為呢啲好多時要靈機喺度創造啊嘛，所以我今日對音樂嗰個睇法咧就係必然性同可能性嘅問題，即係音樂咧好似係好多必然嘅，一定係咁高咁低，一定係咁多節奏就錯啦又啱啦，好多必然性嘅。但係今日我參與嘅呢個音樂咧係好多可能性嘅，咁係隨時咧係又可以咁又可以咁嘅，咁多可能性，反而係挑戰我哋老師，即係對音樂對嗰個時候嗰種環境底下嘅嗰種想像力。即係我哋腦裏邊有幾多種可能性，而好多嘅元素咧，我會睇到咧就唔係一個音樂教育同你學一個樂器嘅兩回事。音樂教育咧，我聽到好多咧就係話，我哋頭先咧有好多點樣引導學生嗰個注意力，即係同我哋兩種睇法，一種就睇一組表演，同一種睇完之後要跟佢，就係呢個好少嘅安排咧，我哋全部學完咧都好有注意力。咁我哋平日所講教育，而家講現代嘅教育，講創造力啊，講參與啊，講合群啊，完全咧喺今日裏邊咧，我自己就經歷到啦。